搞咩啊？冇俾掉喺度啊！哇屌！係啊係啊！哇！蛋蛋做咩？哇！屌你冇好撚吸啊！而家個 feel 嗰個位，懟落去個個頭。聽未？安娜，唔撚見咗你兩條做咩啊？我見你係咁嗌嘅。佢啱啱又棘樹枝，跟住我頭係咁俾人。喂，嗰兩件做乜嘢啊？安娜，聽未？啊，話唔帶你啲食落個 band 度嘅。佢去咗咩啊？我點知佢啊？唔係又我頭髮有冇花曬？喂，冇正常都花。冇咁易花嘅啲樹，通常。面好難睇到嘅。屌你老味啊！希提做咩啊？做咩啊，叔沙？希提，媽咪好想翻屋企。你知翻公園應該安全感大啲。懟落嚟啦，就咁，唔好諗。哇！頭先有啲話係啊，佢行樂富路喎，仆街仔。咁你話想玩股死，你玩鳩我啊？咁冇玩鳩你，喂，轉右啊，佬！轉右。嗰度有路行嘅咩？封咗咯喎！嚇，有路行啊？開返啊？佢哋係咪有路行啊？有路行咪行咯。佢之前封咗，所以我唔行啫嘛。一樣㗎，一樣㗎。我開返。之前完全行唔到㗎嘛呢度。呢個位，繼續啊，繼續啊！嚇？其實呢度應該就算啦，繼續啦，唔緊要啦。唔好影你啊，分鐘餐影啦。咁細嘅呢度。嚇？呢度有得截股餐點㗎？哇！我嘅 miss 咗個 job 啊，蝕底咗啊！又係俾希婷棘炒咗，我差啲冚落呢條石度咯。哇屌！俾希婷焗住收掣，然後你懟撚咗個樹棍，冇事啊手腕。做咩啊？停鳩晒嘅？唔係啊，拎隻 Super DH 翻唔夠啱攞。屌！我唔搞啊！做咩落呢個轉車？嗰座跑太前啦！哇！講碌唔可以，屌！你掉走個碌係條路個碌嚟喎，原來。而家嗰度多咗級咯，俾你掉走咗之後。佢拆咗條路喎。佢都唔想嘅。嚇，繼續啦，唉，冇計。唔係特登㗎，只不過唔小心。跟住個歌係咪先？嚇？嚇？
我個頭都射咗棵樹出嚟，我特登睇頭睇頭。我哋4再插3.5啊出針，屌結咗，右邊有路㗎？針嚟㗎嚇？Vic。唔好緊咁跳啊！呢度。